奶奶，準備元旦啦，有咩好食啊？係整個碌柚皮食啊！碌柚皮都好食嘅咩？係好好食㗎，豉油碌皮。嗱，依家劏咗，批咗啲皮先。你幫你劏啦。係啊，咁夠力仔。夠力啊！係咪要厚啲皮㗎？係啊，你睇下你個新抱同你起到幾多咗？係啊，厚肉先靚㗎嘛。係嘛？咁啊教佢哋啲粉絲點做咧？嗱，要個批咗皮先。哦。定係批咗啲青佢，又焗起上嚟又軟熟又好食。好個碌皮啦，依家水滾啦，咁啊落咯喎。哦。嗱咁啊落咗油青嗰邊先，嗱咁跟住佢1分鐘咯。咩原理啊？嗰度苦啲噶嘛，兼夾啊爛啲得啦嗱咁啊。好大陣青味喎。係啊，佢出啲青，所以要聽日先食得㗎。又係整翻頭先咁上下耐啦。1分鐘。熄火，一耐佢就爛㗎啦。即係依邊1分鐘，依邊又1分鐘。係啊。我要咁樣整。嗱，咁好簡單啫，唔使點揸嘅嗱，咁推佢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嗱，揸乾佢，即係功夫係老啲，不過食係好食。嚇！依家揸2次添。佢要揸2次，即係總共揸咗3次。咁啊，聽日又自再揸佢。你啊整碌柚，你啊整啲柚皮，我啊食碌柚。嗱，你今晚咪揸一次，倒一次，再揸一次，先至向佢就得啦嘛。嗱，啲碌皮咧，琴日啊焗好，揸咗幾次水，冇綠色咁苦噶啦。切刀切，嗱，咁大一嚿。好痛快。啲蒜頭喺度拍埋佢先啦。嗱，啲磚係薄薄地啊，炆嘢要落冰片啦，大概係咁啦，1/3啦。剁碎佢。嗱，半碗生抽。嗱，1羹，求其落啲落去先啦，落碗先啦，要多啲油先至好食喎。嗱，炸香嗰啲蒜先，要落多少少水嘅，有啲糖用咗先得噶嘛，係嘛？落過先，夠先至加，索勻佢先，咁啊唔夠啊，再加啲落去煮咯，2碗半有多啦依家。嗱，咁啊煮到佢乾就得啦。嗱，煮到佢冇咗水，因為佢本身已經索滿晒汁啦。呢個碌柚皮啊，好開胃㗎，好食過肉啊，又經濟又好食，又冇味，好送飯。好清新嘅味道啊，好特別啊！好好食嘅，送飯一流啊！嗱，好食㗎，大家試下煮啦〜